阿楊生啊，我係周醫生啊，你好，早晨。早晨你好啊。我睇過你個記錄啦，似乎有個醫學上嘅奇蹟喎。我 check 過晒你所有個記錄，今朝護士交俾我嗰個報告呢，顯示到你所有嘢都正常，所有指數都係正常，直情係覺得我揾唔到你有咩症狀啊！感謝主，神醫治我啦！呢個真係醫學上嘅奇蹟，不可思議。嗱，咁啦，我會叫醫院通知你屋企人接你出院。曾經轟動一時嘅賴氏集團10億詐騙案，現已有最新嘅消息，警方已拘捕賴氏集團主席，並正式落案起訴。該集團於今早發出聲明，指此騙案與之前受牽連嘅陽光企業並無關係。消息傳開，陽光企業嘅股價正穩步上揚。新聞報告完畢。誒，老闆，喂，阿 Jo 你好嘛？係啊，今日特登嚟探下你，睇下你點啦。你哋好啊，多謝探我啊。咁啊，見你都好似面色唔錯喎。係啊，多謝神啊，佢醫治咗我啊，好翻晒啦我。係，哇，咁啊恭喜你啦，阿 Jo。喂，但係我今日咧嚟探你咧，都帶另外一個好消息俾你喎。誒，係咩？有咩好消息啊？咁咧係啦，咁咧就嗱新聞都有講啦。咁啊上次嗰個涉嫌訛騙公司單嘢咧，咁原來查清楚啦，就知道原來都係咧賴氏集團嗰邊嘅又好有問題，咁咧就累到我哋公司嘅業績嘅啫，咁就完全唔關你事。即係感謝神啊，即係查清楚，與我無關啊。咁我哋董事局咧都開咗會㗎啦，亦都了解晒成件事情。咁我哋都決定咧，阿 Jo 你一路以嚟咧都好幫到公司手嘅。咁我哋咧到全力咧到通過，就咧俾你復職，翻嚟公司揸翻支大旗，做翻我哋嘅 CEO，好唔好啊？唔好咁講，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，即係一路公司都誤會咗你添，即係呢樣嘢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咁咧嗱，咁啊復職啦，其一啦，其二咧，咁當然咧會為你安排晒其他嘢啦。咁咧你復職咧，咁我哋咧都各樣嘢啊，你嘅其他住宿啊，各樣嘢都安排噶啦。咁咧就同阿 Ada 嗰邊都夾好咗噶啦。咁咧就會咧安排山頂有一間大宅俾你，咁咧就然後你復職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同家人一齊即刻入住啦。咁其他嗰個裝修啊，各樣嘢咧都同 Ada 會夾好嘅啦。你只要你一出院咧，你就可以去住噶啦。咁一切就安排好嘅啦。好啊，嗱，咁以後公司就靠晒你啦吓。